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無限無奈之一世間燦爛、真島風でございます。皆様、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今日喺度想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仲未斷嘅話，我應該一直都會喺每個朝頭早7點鐘喺 Twitch 嗰度做直播嘅。如果未斷嘅話，而家係第3日咋。我唔知出呢條片嘅時候去到第幾日啦，但係而家先第3日啫。咁我都希望自己唔好斷嘅，即係叫做做，即係要所有啲嘢持之以恆咁樣做落去。咁就諗住一路做到嗰個識喐嘅我出現啦。因為而家你望住個畫面，你係唔會知道邊一嚿嘢喺度發緊聲，除咗個背景喺度喐緊，可能其實我係嗰啲光線。究竟係啦，即係你就咁望住張圖，你係唔會知邊個喺度，邊件物件喺度發緊聲。其實我會唔會係嗰棵植物咧？係咪？定係我係嗰本書咧？其實冇人知，係咪？咁我就會做到個識喐嘅自己出嚟啦，然後就正式做個debut啦。咁debut 我應該會留翻喺，唔係，我應該兩邊都會做嘅，然之後兩邊都會錄咗，咁我自己再剪一條出嚟再放上 YouTube 啊，係，因為對我嚟講係好難得嘅事情嚟嘅，即係好值得去正式做一個 debut 咁樣，純粹係咁嘅啫。然後冇，其實今日想講嘅好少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我開始咗每個朝頭早陪我1個鐘嘅 morning talk，然後希望遲啲會同大家一齊打機，同埋做一個正式嘅 debut。我都冇寫自己想做啲咩，即係冇寫到個 schedule 要做啲咩，零諗零規劃，總之做啦，做就啱噶啦。一路停滯不前，咩都唔做嘅話就好悶噶嘛，冇唔知喎，總之就係好悶咯，我已經悶咗好耐，想搵啲嘢搞下，咁咪搵啲嘢搞，咁所以就點講咧，就逼自己做啲嘢咯。逼就唔一定係唔中意，我純粹係需要推自己去做啲嘢咯。咁當然我唔中意做，我係唔會做嘅。所以就係咁，我會繼續做落去嘅，可能會斷咗，但係唔會消失咯，係啊，即係可能會斷，但係唔會就咁唔見咗咯。除非我直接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嘅，咁我就真係走咗啦。係啊，就好似我另外嗰啲 account 咁樣，我另外嗰啲 account 都冇即係下狠心話要走啦咁樣，都冇，嗰啲 account 都仲係喺度。冇錯，就係未必會成日出現，但係我唔會消失啦。I'm always here，就係咁咯。我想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就咁。では皆様、良い一日ありますように。私は風でございました。拜拜。